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到卓越庭呢個單位呢，咁啊差唔多起貨啦，我哋準備交貨俾客人，到底現場係點呢？帶大家睇下先。其實呢一個單位呢，我哋遇到呢一個咁長嘅走廊或者咁長嘅玄關啦，我哋點樣可以利用到佢儲物啦？大家可以睇睇嘅。其實首先咧，我哋會做咗一個入式嘅鞋櫃啦，面頭仲做埋鏡俾客人照靚靚啦。咁啊，連接住廚房嘅一個緩衝嘅趟門啦。咁啊，令到咧我哋可以慳返走廊嘅位啦。再過嚟另外呢邊咧，大家見到一排櫃啦，喺呢一度，我哋點樣可以利用到佢儲物啦？大家可以睇睇嘅。最特別，我哋就係利用咗呢一個櫃嚟間房入邊，帶大家睇下。呢組間房櫃，我哋由個隱藏門推門入嚟咧，大家見到啦，一個好標準嘅工人姐姐房。工人姐姐房最緊要咩啊？有張床，好多嘅櫃啊！當然啦，未必係工人姐姐擺嘢，咁啊客人咧都會擺好多雜物櫃喺度。有一個大嘅衣櫃啦，咁啊我哋可以擺好多俾姐姐擺嘢啦，或者自己可以擺嘢啦。工人姐姐仲可以喺度燙衫添。咁其實90%嘅客人咧都同我講咧，我想要間屋企咧多啲嘅儲物量，但係又唔壓迫嘅。我哋大部分嘅家私都會採用咗呢個圓角嘅設計，尤其是呢啲路口位咧，我覺得係更加需要。呢個都係一個隱藏門，帶大家睇埋睡房。大家睇到啦，我哋都可以咧為客人做咧層板加埋掛通，當客人未諗掂自己想掛衫定擺放摺嘅衫或者擺其他嘢咧，咁我哋兩樣都做晒俾佢哋。呢啲就係我哋做裝修嘅細節位，客人都未必知㗎。我哋特登幫客人做咧，就係我哋會有個隔音防塵條，咁變咗呢對門閂埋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隔到音，防到塵。咁大個鏡櫃就真係好好擺嘢啦。大家睇完呢個單位鍾唔鍾意呢？可以留言俾我哋，同埋 follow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